同古物古蹟辦事處一齊合作嘅。誒，佢哋好似掘到啲嘢噃。過嚟看下，可以啊。這樣的，就這個進去。好嘢！哇，好嘢！我好驚喜啊！快啲叫啦！好驚喜！哇，真係啲功力好大啊！要貼喎。周生你好，你好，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你哋喺呢一度係發掘到啲乜嘢文物咧？嗱，呢個新石器時代遺址咧，咁我哋主要嘅遺址裏邊揾到一啲新石器時代嗰啲陶器啊、石器咁嘅樣咯。咁就年代有啲比較古老啲嘅，成6000年前；有啲就4000年或3000年前嘅嘢都有。譬如話喺即係南丫島上面嘅大灣啊，另外你深灣啊，都揾到呢啲咁嘅位置嘅。咁啲先民喺呢一度嘅生活情況又係點樣樣嘅咧？咁呢個龍鼓長灘見到個環境都係同第啲遺址差唔多，都係好類似，就話後邊有個高山啦。咁呢個高山就將即係喺譬如話喺冬天嚟嘅東北風嘅擋住啦。咁呢邊係個海灣就向住西邊嘅，咁誒比較開闊一個沙灘。咁個沙灘就相當平嘅啦。咁就嗰啲人嘅活動就喺呢個沙灘上邊。咁呢個沙灘個海拔大約係即係離而家海係5-6米高啦。咁即係話海浪就算好大浪都冚唔到上呢個沙灘嘅。咁就人喺度活動就相當安全啦。咁所以呢個就好理想嘅一個新石器時代嘅即係活動嘅地點啦。